大家好，又係我不粉貓貓啦。我哋今日又係玩 Blox Fruit，我哋用翻上次嗰個賬號先，又要打 monkey 仔，真係好好玩。我而家再睇下個窿喺咪度先。上次話做攻略話呢度有個窿啊嘛，跳唔到上去添。搞掂，跳咗上去啦。我哋而家落樓睇下先。佢呢個攻略真係呃人，我喺度連個窿都冇。咦，呢度有個人喎，好似好勁咁喎。哇哦！OK，而家嚟接任務先。打 monkey 仔。哎呀，算了。我 add 啲點數先。加3點落防禦，加3點落近戰。OK， 而家就做嘢啦。哎呀，唔好再搞我啦，冒險者。OK， 而家我哋就嚟打啦。喂，快速捆綁！拜拜啦，你。Hello。OK， 而家拜拜，成為我嘅經驗值啦，又升一級，又有3點啦，加上防禦就可以防禦值增加，咁我就可以到槍 blue。哇，咩事啊？拜拜，死啦！等人跌咗落嚟，N 到入邊添，我又幫你睇。哇！竟然有人有過失喎，再睇下佢咩情況先。呢個過失，莫非係傳說中嘅蠍子過失？睇下個人係咩過失先？呢個係沙之果實嘅。OK， 而家我哋就去繼續打 monkey 仔啦。拜拜，又升級啦！哇，絕技啊 ！Thank you，Thanks sir。哇，140升2級，加晒，都唔好加晒，加啲入近戰度。有身位喎，咦又係真嘅，唔通可以打大猩猩啊？真係喎，打大猩猩時間好緊張，唔知大猩猩喺邊呢？冇人喺呢度，係咪有得抽過喺度？隨機水果，哦要50級 ，OK， 我而家先15級，未變，係喎，真係估啱咗。呢邊應該係大猩猩招，咦係，喂 ，hello， 啊好痛啊佢啲攻擊，拜拜，諗住遠戰佢先，點知係唔得嘅。拜拜，又升級真係爽。自此聲明，我係冇買雙倍經驗值嘅。又升級，多謝。
謝謝。謝謝。打埋呢個就可以升一級啊！又真係爽。再升級。遠戰你啊！加晒落去近戰度，大鑊真係俾人打死，勾佢幾拳先。哇！夜晚啊！又升級，哇！升2級，升3級，直接打大猩猩之王啩？咦？呢個木聲莫非係唔知係咩？咦？原來游水唔會扣血㗎。哇！有個叉場。打我一笨，打唔到喎你哋都。大猩猩之王 ，yes 真係可以，好緊張。使唔使叫我嘅副將好幫手？講下笑啫。游水。嚟啊！大猩猩之王 ，hello。Are you okay？ 这里不准睡觉哦！我等等再死，冇打我，補血。大鑊，用錯技能。走。打唔中周賽。走，未發嬲，打到佢下，no 死咗，繼續返嚟打先，衝啊！係衝啊，大佬！咦，唔係喎，人兩隻原來唔係好晒。游水，補下啲人兩隻先，係時間跳上嚟啊！打去啊！係時候走啊！走得切。這裡不准睡覺哦。no，冇事。喂，補血，這裡不准睡覺哦。保持安全距離先。OK，我要去打佢。最後致命一擊，哎呀，傻！好彩我冇靠近佢嘅。這裡不准睡覺。哇！瘋狂升級，
有12個，即係每個6個。搞掂，走人。Race 種族 ，OK。加油！咩先？打咩先啊？今條影片就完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我哋走啦。